介紹下自己。我係阿強。你好。成日喺個翠度，大家都話要見我哋。我哋瞓唔着啦，辛苦你點解啊！啫？你哋係咪傻㗎？傻㗎。係咯。嗱咁啦，今日有啲嘢咧想同大家講一講嘅，因為我最近都飽受咗好大嘅壓力，好多輿論同埋指責啦喺翠上面，就話我收咗蔡新強嘅電話，我而家咧就當住大家面俾翻佢嚇。不過咁樣嘅，你應承我唔好再揸的士咧，5部電話喺前面篤篤篤玩翠啦，唔係撞車嘅，知唔知啊？你應承我先啦，好唔好 Yes。咁啦，我哋時間無多，因為一陣阿強都要翻去，我都要陪佢。咁啊，有啲咩問題你可以問我或者問阿強嘅，大家隨便發問。係，呢位小姐，我俾個咪你。我想問下阿強哥嘅，咁當初你攞咗嗰6000萬，咁點解冇買翻一個咁值得信任嘅暗盤咧？其實嗰個盤，我自己都係隨機呃下黐嘅啫。不過當攞到嗰啲錢嘅時候，其實都根本唔夠我哋去抵債。如果我再攞嗰財錢再去投資，有咩差池，死嗰個都係我同我老婆啦。所以直接佢呃咗阿超啲錢之後，就去抵咗啲債，然後再憑住少少錢，佢哋慢慢過下，就過到好似而家大家見到佢哋嘅生活咁樣。你講翻呢啲嘢，你 OK 嘛？呢個好難。好啦，唔緊要。雖然阿強會難受嘅，但係你哋可以即管問，我諗佢頂到10分鐘都好。下一個問題係呢位小姐。因為咧想問醫生嘅，咁我見你同爸爸傾偈嘅時候，爸爸都覺得自己有份害死你媽媽啦。咁我想知其實爸爸有冇同你講佢都有發惡夢嗰啲咧？咁佢都應該會內疚㗎嘛。即係其實我同好多香港傳統家庭一樣啦，同爸爸其實唔親嘅，所以我諗佢其實發好多夢嘅，但係佢冇乜同我分享。係啊，通常我都係去老人院買個飯俾佢，其實都係好似應付佢咁咯，就好少傾到啲咁啲嘅嘢咯，就係除咗嗰一次之外。嗰個攣頭髮嘅男仔，強哥你好，我其實想問下咧，呢套戲入面你有冇爭過你老婆咧？因為其實由頭到尾你都係一個處於一個照顧者嘅角色，咁甚至乎你為咗要救你老婆，要出賣你嘅好兄弟。因為做得兩夫妻就要講義氣，無論佢發生咩事，我作為老公嘅都要企喺佢身邊，同佢同樣面對。當然，今次佢老婆犯嘅係一件彌天大罪，但係我更唔應該喺呢個時候離開佢，所以我同佢共同接受一個噩夢嘅開始，直至到噩夢嘅終結。我亦都喺過程裏面做咗一啲為咗維護佢大逆不道嘅事，為咗一次一家。我哋本做一個唔好意思啊，呢位觀眾，我諗呢個問題阿強生係藍色衫呢位小姐。其實我想問，即係最尾我哋睇到劉德華先生出現呢個部分，我想問佢到底對你做咗乜嘢咧？唔好意思，我想問邊個劉德華冇喺度？你哋嗰個叫做邊神？係對你做咗啲乜嘢咧？對我定對阿 Doctor Man 啊？對邊個？對我做咗啲乜嘢？邊神？其實嗰次我都以為自己個夢咧係即係完咗㗎啦。咁點知係啦，即係其實我本身都唔係好信邊神有啲咁嘅能力嘅。嗰次同佢見面都諗住 hea 咗佢就算㗎啦。咁佢好似扮到好有型咁樣，我心諗係咪神棍嚟㗎？點知最尾佢真係入咗我個夢，而將我個夢嘅再底層去揭出嚟咯。咁係咯，我諗呢個秘密而家大家都知啦。即係我媽
媽咪其實係啦，我諗我唔講咁多啦，呢度係呢位先生，你 OK 嘛強？佢哋都唔知要問到幾時嘅。係聽唔聽到？係聽到。想問下阿蔡新強先生，其實你今時今日咁嘅情況，好大一部分原因都係因為你嘅老婆。咁我哋見到你老婆而家好不幸地咁走咗啦。咁你覺得你今後仲有冇辦法去重新？識過第二個啦，我有。我唔理咁快答出呢啲咁嘅情況。我哋做人要往前看㗎嘛，你睇下幾多靚女。好大帽呢位女士。Hello，你揸車揸到咁差咧，有冇諗過去補鐘？我驚你咧坐完監之後咧，跟住出嚟揾唔到食。我已經自己開咗一間好小型嘅外賣公司啦，叫做嗱嗱臨啊，所以我送外賣㗎啦而家。但你好慢喎。唔好意思，我諗唔好刺激阿強講啲即係真話擺喺心裏邊。好，下一個問題係呢個小姐，我哋時間係咪差唔多？因為阿強佢頂到10分鐘。我想問下咧，其實對於 Doctor Man 嚟講啦，雖然即係由佢親手去結束媽咪嗰個咁悲慘嘅一生啦，咁但係我都見到喺個夢入面，你有開心啦，都有掛住佢嘅時刻。咁究竟其實對於 Doctor Man 嚟講，係咪都係一個解脫咧？即係佢有回應過話，覺得係幫咗媽咪解脫，但係對佢本人嚟講，會唔會都係一個解脫咧？你係咪都係同行嚟㗎？佢曾經睇過好耐醫生嘅。我諗你講中咗少少我好難分享嘅嘢啦，因為其實嗰陣時我都係得幾歲嘅，咁佢係我隔離床嚟嘅。嗱，識女仔咧，一陣俾時間你，而家講埋先，O 唔 OK 啊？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因為細個媽咪成日俾爸爸打啦，咁我自細都係活喺一個相對上好基層嘅家庭啦，咁就變咗其實我以為咁樣係幫媽咪解決到咯，即係媽咪其實留喺世界都好痛苦啊嘛，咁我細個唔識諗啦，所以當下嗰個舉動其實好複雜嘅，你可以話即係親手哄媽咪落街呢樣嘢好癲啦，但係其實喺我裏邊都會有一種好似為媽咪做一件好事咁樣。Doctor Man 差唔多要帶阿強翻去啦，不如我哋咁難得嚟到請 Doctor Man 同阿強同我哋。你哋上邊揾一個問下啦，你下邊問。嗱，好難得咧，阿強仲想問多個問題，但係真係最後一個啦，上邊嘅就係為上邊嘅朋友。上邊啊，深圳嗰邊啊，有冇啊？冇咁啊，影相啦。嗱，唔好唔緊要，我哋一齊影張相去俾啲愛啊蔡新強好嘛？因為呢個戲咧有好多夢境裏邊嘅細節咧同現實對照㗎，所以我唔想咩話？我張家輝話，所以佢唔相信你哋睇一次可以將夢裏邊嘅細節同個戲嘅本身掛鈎，有好多細節你哋係睇唔清楚，睇多次啦，仲講。睇第二次啦，都未睇得明係嘛？好啦，咁你幫我得閒就解釋下俾大家聽。我哋影張相先啦。